你個心無端端咁樣砰砰砰跳，多數都唔係心臟嘅問題嘅。呢個唔係我講嘅，就係呢個心臟科醫生講嘅。如果你個心有咁樣嘅跳動喺靜態嘅時候咧，多數都唔係心臟嘅問題。心臟問題多數出喺咩時候咧？就係你需要去加快你嘅心跳，即係嗰個心泵嘅力。例如你做運動個心跳加快嘅時候，如果心臟真係出現問題嘅時候咧，呢啲時間會呈現咯。係啊，多數你靜態覺得咁樣心噗跳咧，或者心無端翳一下咧，其實多數都唔係心臟問題。咁係咩問題咧？就係心包嘅問題啦。嗱，中醫角度咧，我哋嘅心叫君主之官啊，即係大佬嚟嘅。咁啊，有咩事咧？就係佢唔係佢先食嘅，佢就出邊有層心包，就係心包先瀨嘢嘅。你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係咩問題咧？肝風嘅問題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喺經絡嚟講啦，肝同埋心包係同名嘅經嘅，我哋叫手厥陰心包經、陰肝經。當你肝風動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引動去令到影響到個心包經咧，個心就會俾和跳啦。所以你呢啲咁嘅情況咧，我哋熄個肝風，個肝風一熄咗嘅話咧，其實你呢個心跳其實就會消失嘅。係啊，你係咯，你都 check 過晒啦，冇啊，冇嘢啊，係咪？你嗱，靜態心電圖更加係啦。你基本上如果唔係 check 緊嘅時候發作嘅話咧，其實你靜態心電圖多數都 check 唔到嘢嘅。係啦，你心電圖多數都係有放翻靜態動態24小時，然後就係呢個心臟嘅彩超，即係打顯影劑，幾種嘅方法。如果你係靜態心電圖，其實就係除非你就係真係一個好嚴重嘅心臟問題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其實靜態心電圖其實都多數都 check 唔到啲咩出嚟，係啊，冇問題啊。你熄咗個肝風其實就 OK 嘅啦，係啊，係咯，咪嘅就係情緒影響咯。你一緊張係嘛，然後你肝風內動，你呢啲飲食上減掂嘅，係啊，你一真係要用藥㗎，而且啲藥會比較苦啲咯，即係熄肝風嘅藥係會比較苦啲嘅，係啊，呢啲你一靠自己係處理唔到㗎。